喂，老闆，哦，揾我睇樓啊，我唔係公司噃。你想睇樓冇問題㗎，睇住片先啦。嗱，我今日同佢去睇喇沙利道嘉麗華大廈一個低層單位，呢單位咧2516尺，全條街分層單位佢最大㗎啦。呢度嘅客廳330尺，飯廳220尺，加埋已經550尺啦。如果嫌唔夠，隔離嘅書房打通埋，要加多200尺。哎呀，唔夠啊，爭少少。哎，上咗去喎。嗱，佢個主人房有270尺，而其餘2間房咧，最細間都有130尺。廚房梗係超巨啦，廚房外邊仲有個好大工作平台，而咁大嘅單位，梗係要2個工人房先配得上啦。我咁好介紹，你睇樓一定要揾我。我九龍豪宅姚專章，我電話9025690266666。好啊，老闆，睇樓見啦。